有啲行人電梯咧，日本嗰度佢叫你唔好行啊，淨係企好啦，寫住啊唔好行啊。哇！呢個係康打咖啡喎。咦，應該可以過去睇下喎。就要嚟呢度啦 ，New Mix Space 啊！哇！咦？啲 T 啲質地都好似流流地喎。哇！睇呢張相好靚喎 ，S5 Mark II 影啊！哇，好多嘢喎，記事簿，記事簿冇乜用咯。呢個係咩㗎？呢個我記憶卡啊，淨係裝 SD 啫喎，淨係裝6張 SD。Camera lens back， 呢個係 D2， 嚇幾過癮喎！喂，呢件正喎 ，Lumix。喂，全部都係 full frame嘅，點解冇 M43嘅？喂，搞錯。呢個方塊機喎，上晒嘢咁樣裝。S1R Mark II 喎，原來喺呢度影有睇喎。有人咧就叫我咧試下佢呢個拍片嘅 video 嘅 setting 個，但係咧咩 range 有啊 standard auto high 呢個 dynamic range booster 啊嘛，應該好似係 AF custom。哦，呢個啊 speed high sensitive 到最高，之後睇下對焦快唔快。但係你冇卡對佢拍唔到，冇卡都拍唔到，冇得試。我冇帶卡出嚟，所以係嘥氣。咁我試唔到冇卡。聽日先去 CP Plus 試咯，我冇帶卡，我冇諗到佢呢度會有 S9啊 S9， 啲色都幾靚啊，幾多，不過香港都有。咦，呢啲幾靚喎？咦，香港有冇啊？呢條帶好似有定冇咧，真係唔知喎。但係咁樣睇幾靚喎，哇都唔平喎，5嚿水啊都成。用呢個 Google Translate 問下佢有冇 Dual ISO 咧。OK， 即係咧呢啲 T 咧1500 yen 一件，即係75蚊港紙嘅喎，即係唔買對唔住喎，真係。大佬6點啫喎，你就 close 啊？有冇搞錯啊？呢個都係因為我中意住呢個酒店，因為西口啊，又多相機鋪啦，同埋係咯近 Olympus 呢度，喺隔離嘅啫，行過嚟1分鐘到咯。開門啦！開門啦！呢個 Pocket 3咧多咗呢個中焦模式之後咧，好用咗好多喎！即刻呢個就係150-400裏邊嘅構造。
淨係裝到一部相機喎，仲有細鏡頭喎，都成500蚊啊！呢個炮衣幾靚，不過成1000蚊喎，23,000yen喎，哇貴得好緊要。咦，有 Outlet 商品喎。哇！呢個150-400嘅遮光罩咧，呢個賣58,000 yen，即係差唔多挨近3000蚊，其實都算抵嘅。因為呢啲係鈦金屬啊，好似定鋁合金啊，總之唔係 cheap 嘢啦呢個。哇！呢個抵啊，7,700 yen嘅，即係300幾蚊嘅。呢個喺香港買又好貴喎，都成差唔多700幾蚊。T 恤啊，老實講啲質地都好普通，即係同 Numex 嗰啲 T 恤係一樣，不過佢應該賣貴好多。哇！真係貴到咧〜你冇見過呢個Panasonic 嗰啲咧，你係覺得冇乜嘢。你見到 Panasonic 賣咁平咧，你係覺得呢啲好貴啊，5000 yen。呢個咧真係唔知有咩用喎咁樣。雖然有啲想買，即係又唔係算好貴。咦？有5% off 喎 ，OK 喎。幾靚個杯，點解要將個1擺呢度咧？係啊，應該有問題，有特別用㗎。不過咧，我都係覺得擺上邊好啲。佢最衰呢個嘢咧都唔平啊！呢個架都成千幾蚊。如果唔係，你買翻去試下都好。幾靚啊！睇落原來實物都幾靚啊！Outlet 係咯，最好就係 Olympus 啊，唔係 OM System， 幾好幾靚，唔錯。有個 OM app 咧，有50% off。唔記得咗貼紙仲有。咁咧喺 OM 咧，我咧就買咗呢個，呢個係個背囊帶啦。背囊帶即係咩咧？嗱，而家開啊！如果睇咗我之前嗰條 CP Plus 嗰條片咧，其實我已經講過啦，喺尾段嗰度，即係喺 OM 嗰個尾段嗰度，佢係出咗呢條同 Millet， 即係 OM 啦，同埋呢個佢冇呢度冇喎，呢個甩開掉開先，同呢個係啦，呢個 Millet 呢個嘅 crossover 嘅背囊帶啊。嗱，而家佢呢度咧就扣埋咗嘅，咁咧就甩翻佢先。咁啊兩條咯，呢度應該啊呢個係個招牌，應該要剪咗佢，剪咗佢。呢個就好，暫時唔好搞佢住先。嗱，咁咧就係點用咧？首先我哋就攞個背囊。哇！太大啊！穿上去呢邊嘅，穿上去呢個即係呢邊嘅扣嘅上邊。
用下邊嗰個扣，哦得啦，見唔見到啊？扣咗呢度啦，扣咗呢度啦。咁之後咧，尾嗰段咧又係咁樣扣喎，尾嗰段又係咁扣喎，就咁啦。之後咧，佢呢度咧就有啲扣仔啦，咁咧你就可以反翻轉頭，去踏翻落個嗱呢度穿翻出嚟先。咁呢度咧就可以喺後邊穿翻呢個。咁如是這3個，嗱佢後邊有個暗格，有暗袋，有暗袋仔可以俾你擺啲嘢，少少地，可能擺 AirTag 嗰啲咁嘅嘢咯。咁我搞掂嘅咯，呢度嗱呢度有一個袋，呢度下邊有一個袋。咁咧，另外嗰邊咧都係一樣嘅，有2個袋嘅。其實基本粗度有4個袋。咁啊，之前咧我就喺咁啊裝埋落呢邊先，裝埋呢邊。咁我兩邊穿晒啦，兩邊穿晒之後咧，其實咧呢度咧就可以，佢有個扣勾翻過嚟，勾翻過嚟呢啲咁嘅窿仔度，咁咧你就可以當個心口帶咁樣勾翻住你個背囊啦，就係咁樣咯，見唔見到啊？咁你都可以較鬆緊嘅，就係咁啦。我原本咧就想試下孭上身俾大家睇下嘅，不過咧因為太過繁複啦，我又要重新 set 嗰啲機咧，咁我就唔孭啦，我就示範俾你睇。裝好咗之後，嗱呢個咧就喺 OM 嗰陣時買咗個水樽嘅，咁啊套落第一個袋咧，即係一邊個袋咧係啱啱好嘅，係啦。咁另一邊咧，我咧就裝咗支12-100喺度，咁咧亦都係啱啱好嘅，不過拎出嚟有少少辛苦啊。咁咧就成支12-100擺咗落去啦。如果係有啲好似有少少勉強，我覺得都係。如果你有個遮光罩咧，其實都好棘下啊。但係你話裝唔裝得落咧？佢係真係裝得落嘅，即係就算嗱成支鏡啊擺咗度。如果你有遮光罩，頭先都裝得落嘅，不過有少少好似，因為你知啦 ，OM 嗰個遮光罩嗰個，即係呢個咁嘅死人嘢，好鬼死脆弱噶嘛，都爛過好多次嘅，其實都，即係呢個咧，咁咧其實係對得落嘅，即係嗱。係冇問題嘅，就咁啦。嗱，一邊係水樽，一邊就12-100，就係咁咯。咁下邊咧都裝到嘅，下邊咧可以裝啲定焦啦。嗱，呢支21.4，咁裝下邊，咁呢個絕對冇問題啦。呢個因為呢個咁細，係咯。咁啊兩樣嘢咯，咁呢度仲有2個袋，呢邊有一個，呢邊有一個，咁呢度有一個。其實佢後邊仲有一個暗袋仔嘅，可以裝 AirTag。我覺得應該裝 AirTag，佢好細嘅呢個袋仔，都唔知裝得啲乜。呢邊就冇嘅，喺一邊嘅啫，即係個暗袋仔嗰度。呢度有個暗袋仔，係啊，呢度有個暗袋仔。
咁覺得幾好啊呢個，佢啊唔算好貴咯，9000幾 yen 咯，即係400零蚊咯。即係就算你唔裝鏡頭，裝啲濕星嘢都幾好嘅。水樽又可以裝到啦，咁啊鏡頭又裝到啦咁樣。咁啊最主要佢唔係你咩背囊都用得啊嘛，咁啊唔使一定要用佢咯。呢個真係好危險啊！雖然佢裝得到啊，我真係好驚佢個遮光，即係嗰個遮光罩會爛啊。不過佢啲彈力好勁啊，係咯，直情暴力咁樣將成個攞出嚟都得啊！佢啲彈力好犀利，應該冇咁易爛啩？我估嗱12-100都懟咗落去咯，就係咁咯。呢個背囊就係好耐之前買嘅 OM 背囊，嗰陣時係特價買嘅，好似香港 OM 做特價嗰陣時買嘅，我唔記得幾錢，不過冇用過，因為好似好累贅。好啦，睇完兩條片，咁咧都應該見到我買咗啲咩啦。咁咧就係買咗呢個 OM System 嘅咖喱啊，係咪好奇怪咧？點解一個相機牌子會出咖喱咧？係啦，其實我都覺得好奇怪啊。咁但係再奇怪嘅，買翻嚟試下，咁咪知道有幾奇怪定唔奇怪咯。係啦。呢個就 OM System 嘅咖喱，仲有呢個 Outdoor Monster 嘅標誌啊，係啦，佢咧就話放喺個袋，用熱水浸3至5分鐘，咁啊食得噶啦。咁咧就開嚟睇下啦，就係咁咯。OM System。2026年睇唔睇到啊？反晒光咁啊！2026年4月30號就到期噶啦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好，咁啊，我去煲滾水先。好啦，時間嘅關係咧，我已經外賣咗一個白飯，滾水煲佢3分鐘，好熱啊！其實因為我覺得幾好笑呢個，突然間變咗飲食節目啊！我嗱，佢嘅成分咧就話係雞肉，哇，好多煙啊！死啦，係咪焗到部 Pocket 3咧？是但啦，應該冇嘢嘅 Pocket 3，頂得下嘅。哇，好核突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咧，咦喂，幾香喎！就咁聞落去。幾香喎！嗱，原本咧我諗住咧就影我自己食嘅，但係我諗應該冇乜人睇，冇人想睇我食飯嘅樣啊，咁我就唔影啦。咁啊，撈下先，又唔好見有好多肉，哇！不過好香啊，不過好似買嗰啲咖喱磚咯。啊，唔好睇我食相個樣啦，我即刻試食。OK 嘅，食咧係 OK 嘅。佢一包就500 yen，即係你當30蚊啦，30蚊港紙咯，即係 OK 啦。OK 嘅 OK 嘅，啲飯多得滯，我想嗌個外賣啊！我去餐廳買個外賣，幾好食啊，又唔係好辣。不過日本咖喱唔辣㗎啦，不嬲都係甜啫嘛。啲白飯多得滯啊，因為佢呢個咧有幾多 gram 啊？睇下先，冇寫嘅，應該有寫㗎。如果以即食咖喱嚟講咧，係唔差嘅，因為佢主打俾你攞嚟去露營啊，去出去野外咁，你方便攜帶啊嘛，所以 OK 啦。你估佢遲啲會唔會再出其他啲味道啊？而家出隻咖喱，遲啲會唔會出其他咧？哎呀，唔記得影相啊！哎呀，算啦，唔影啦，呢段片當係啊。嗱，食住咁多，食評覺得係 OK，食得過。如果野外咧攞嚟露營食用咧係 OK 嘅，但係咧就唔會特登買翻嚟當屋企當飯食啦，就係咁多。哇，心水清嘅咧，應該睇到咧，我其實係唔止買咗一盒咖喱嘅，其實我買咗4盒。咁我頭先自己食咗1盒，咁而家就有3盒喺度。咁呢3盒都係做咩咧？就
就係咧送第一次玩啊！我買嗰陣時我已經諗到呢樣嘢，就係送俾我呢個 YouTube 嘅觀眾啊，係啦。咁咧你如果呢條片咧你睇到嚟呢度嘅時候咧，你應該咧，如果你係真係睇晒成條片嘅話咧，咁應該咧就會有你睇到咧喺個片裏邊咧有啲好特別嘅畫面嘅，咁就係咩咧？咁好啦，點樣可以攞到呢啲咁嘅 OM 咖喱咧？就係咧嗱，你睇我呢條片啊，就呢條片啊，咁咧當中咧佢出現過嘅相機，咁我喺條片裏邊已經有標明噶啦，邊部開始，由第一部至到最尾嗰部，又分好排好次序，由第一部出現嘅相機，第二部出現嘅相機，第三部出現嘅相機，排好次序。咁啊之後咧就喺下邊留言啦，下邊留言有時間噶嘛，最先答得啱又最快嘅頭3個咧，咁就送一盒咖喱俾佢啦，係啦。咁點送咧？咁我自己 prefer 咧就係寄俾佢嘅，即係我會用平郵方式寄出去嘅，因為費事約嚟約去啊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你係好 care 會話俾人聽你屋企嘅地址嘅話咧，咁就算啦。咁我寄嘅，因為費事約啦，約嚟約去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咁啊，想攞到呢個 OM 咖喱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重新睇多一次條片啦，或者總之你睇翻一條片啦，條片就有答案噶啦。總之嗱，講多一次，就係由條片一開始，你見到嘅第一部相機，第二部、第三部、第四部、第五部、第六部 total 有幾多部呢？總之排翻次序，第一部係乜嘢相機，第二部係乜嘢相機，跟翻個型號，你打翻出嚟1、2、3、4，第一部係乜，第二部係乜，第三部係乜，咁樣嚟打翻出嚟。我一條片我做咗 remark 噶啦，其實你如果有睇，其實你應該知道噶啦。咁咧最快答中嘅話咧，咁就會有一盒 OM 咖喱啦。同埋記住呢個 OM 咖喱我係用平郵方式寄出去嘅。咁如果你係好介意你嘅地址會俾人知道嘅話咧，咁就幫你唔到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啊。好啦，多謝晒 ，thank you，3盒 OM 咖喱，多謝晒，拜拜。